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為食小樂啊！好耐冇見啦，我都好耐冇出旅行片啦。多謝大家咁耐心等待啊！我終於有時間出翻 YouTube 嘅長片啦。見到好多觀眾都敲碗話想睇我嘅旅行片啦，所以今次咧我就出翻條旅行片先。今次條片咧就係我之前去完曼谷慶祝生日嘅 vlog 嚟嘅，內容都幾豐富噶，所以我都應該要分開2集出嘅。希望大家 enjoy 啦。今次我哋翻到曼谷啦，同平時有少少唔同啊！我哋去咗搭機場快線啊！因為平時咧我哋會搭的士或者 Grab 咧翻酒店，但係成日都會大塞車噶嘛，你都知曼谷好鬼塞車噶啦。所以今次我哋揀呢間酒店咧，佢係有機場快線直達嘅，搭機場快線過嚟啦，都係30分鐘左右咧就到酒店啦，終於唔使塞車啦。今次我哋 book 呢間酒店咧就叫做 Eastern Grand Hotel 啊，咁佢就位於咧 Pattaya 呢個站。咁係2023年嘅5月先開幕嘅，都係2年嘅貨仔啦，都算係一間幾新嘅酒店嚟噶。同埋你見到個大堂都好 grand 啦，好金碧輝煌。同埋好中意泰國嘅酒店咧，四周圍都擺滿鮮花。可能因為我哋今次住套房嘅關係啊，我哋本身以為喺地下個 lobby 度做 check in 啦，點知咧 staff 帶咗我哋上去22樓咧個 lounge 嗰度做 check in 喎。一坐低啦，佢就有幾杯 welcome drinks 俾我哋啦，同埋有啲冰凍嘅毛巾啦，等我哋降下溫。同埋呢個22樓嘅 lounge 都好正嘅，咁啊平時咧都可以同啲朋友入嚟呢度吹下水啊、chill 下、食下嘢咁樣啦。只要你唔係話游完水啊、着住泳衣泳褲咁樣過嚟咧，佢哋都好歡迎嘅。同埋佢入面嘅 snacks 同埋水果都算幾豐富啊，除咗有啲曲奇啊，都有啲乾果嗰啲啊，同埋咧有我最中意嘅西梅啊。我覺得去旅行咧，西梅係好重要嘅，尤其是係泰國啊，幫助排便啊。俾我發現佢呢度有咧，我決定每一日啦都落嚟呢度食啲西梅啊。我想講啲曲奇都好好食啊！呢個 lunch 真係唔錯，我會每日落嚟食西梅同曲奇。跟住 staff 啦就好詳細去同我哋介紹酒店嘅設施啦、健身室啊、泳池喺邊度啊、餐廳喺邊啊、幾時食早餐啊。講完咗一大攬餐嘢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真正上房啦。跟住落嚟咧就等我帶大家去做個 room tour 啦。今次我哋幾個人啦就住45樓呢間行政套房嘅。如果一個 family 啦或者一班朋友嘅話咧，住套房真係幾方便嘅。一開門嗰下咧，我都難掩抗個雀躍，因為真係好大啊！而且裝修非常精緻啊！你見到仲有個落地大玻璃啦，好光猛。我哋由45樓望落去啦，可以望到半個曼谷嘅靚景啊！淨係望呢個景啦，都非常值得啊！咁隔離咧就有個 pantry 啦，你見到一個洗手嘅位置啦，有咖啡機啦、熱水壺啦呢啲基本嘅設備。打開啲櫃桶咧，有大大小小嘅餐具啦，同埋杯杯碟碟啊，一應俱全。打開雪櫃咧，仲有唔同嘅飲品同埋朱古力，呢啲咧全部都係免費嘅。其實我幾中意呢個洗手嘅位置嘅，有時咧洗下手啊、洗下生果啊嗰啲都好方便，唔使下下衝入去廁所。Pantry 對住咧就係飯廳啦，有張好大嘅飯台啦，仲有4張凳。呢幾日啦，我哋可以買嘢翻嚟啦，坐喺度慢慢食啊。台上面咧仲有份禮物係歡迎我哋入住嘅，等我拆開佢睇下咩嚟嘅先。係 After You 嘅曲奇啊！我見到個酒店嘅商場咧都有間 After You 啊，應該同佢哋聯成咗。好啦，咁跟住咧睇下啲房間啦。咁呢間套房咧有2間房嘅，每間房啦都好似一間標準嘅商務房啦，有雙人大床啦、電視機、衣櫃、夾萬等等啦。而呢一間咧係2間之中比較大嗰間，仲有獨立套廁啊，都係乾濕分離啦。嗱，呢間廁所咧就冇窗嘅，沖涼嘅地方咧都比較大啦，有企位之餘咧都有個浴缸嘅。因為另一邊間房咧就冇浴缸嘅，所以就要事先咧同朋友傾好分房啦。想要浸浴嘅話就要呢間。沐浴露同洗頭水咧，佢哋係用呢個牌子嘅，我覺得都幾清香同舒服。梳妝嘅位置有大大塊鏡啊，洗漱嘅用品咧都非常之齊全。嚟到另一間房啦，其實都係標準嘅商務房嚟嘅，不過 size 就細少少咁啦。佢個套廁啦，我頭先講咗係冇浴缸噶，但係咧佢有個好處啊，就係佢非常之光猛，因為佢有好大嘅窗啊。咁當你刷牙、去廁所啊，甚至沖涼嘅時候咧，你都係一邊去欣賞住咁靚嘅風景啊。咁當然可以落簾啦，但係其實呢度45樓咧都冇人望到你。除咗每間房都有個套廁之外咧，咁喺個廳咧都有個獨立嘅廁所嘅，所以我覺得套房咧真係好適合一大班 friend 啦，或者一個 family 過嚟啦，咁大家就唔會爭廁所啦。另外好中意呢間酒店啦，就係佢交通超方便啊！除咗機場快線之外啦，佢樓下就係 BTS 站啊，搭翻過去試飲都係2個站。喺酒店 settle 咗一陣啦，我哋就落街行下啦。搭2個站 BTS 啊，眨下眼我哋翻到嚟Siam Paragon啦。翻到 Bangkok 啦，第一時間啦就係想搶翻杯 Thai tea 啊！
喺 CM Paragon Food Court 嗰層咧，呢一間咧，我覺得零舍多人嘅，但係佢零舍好飲嘅。因為喺同一個商場啦，另一邊有另一間分店啊，嗰間的確冇咁多人啊，但係真係冇咁好飲嘅。啱啱我哋唱完篤篤啊，吹到個頭都亂。今晚又嚟食我最中意嘅筍邦啊，建興酒家食海鮮。講開筍邦咧，應該大家都唔陌生嘅啦，呢間係老字號嚟嘅。我每次嚟呢度食咧，最主要係食佢嘅咖喱蟹肉啊，記得係冇殼嗰隻啖啖肉。嚟出呢度咧，我都係點嗰幾樣噶啦，好似生蝦啊、燒大頭蝦呢啲咧都好新鮮嘅，同埋明鱸魚都係必點啦。咁如果你3、4個朋友過嚟嘅話咧，嗌3、4款海鮮啦，另外再嗌下炒菜啊嗰啲咧，都基本上夠飽噶啦。雖然佢呢度嘅價錢真係唔算平啊，仲有啲小貴添，因為我都 feel 到佢有不斷加價。但係基本上我每次嚟食啦，佢食物嘅質素都保持到一定嘅水準啦，食材都好新鮮啦。咁食海鮮最緊要都係新鮮嘅啫，所以我都願意間唔中翻嚟幫襯下佢嘅。雖然佢真係越嚟越貴，不過冇辦法啦，呢個係全球都面對嘅問題，好多餐廳都加晒價。同埋原來筍邦啦，行翻出去過少少咧，就係咧朱拉隆功大學嘅夜市啊！我喺網上見到好多人啦，都會介紹呢度話好多嘢食啊，好多嘢行啊咁樣啦。咁啊，因為食到好飽啦，咁今日我哋就唔逛住啦。咁我哋咧就會探下路先，過2日再過嚟。行咗8甲轉啦，我哋大概心中有譜啊，知道呢個 area 係點樣啦。所以過2日我哋會再翻嚟。咁我哋見到咧時間咧又唔遲又唔早啦，咁啊又唔想太早翻酒店咧。咁呢個時候有咩做咧？咁就係好多香港人咧都會做嘅，就係去碧斯啊！咁我哋就 call 咗架 Grab 啦，就翻去咧 Central World 嗰邊嗰間大碧斯啊！大家都有個習慣，就係食完晚飯之後過嚟行碧斯嘅。佢見到咧，一定係人山人海啦。夜晚最多人聚集嘅地方一定係碧斯啊！我今晚就唔係買手信啦，因為買手信就留翻最後1、2日先過嚟買啦。咁啊，都係買下啲零食啊、嘢飲啊，翻酒店咁。總之，碧斯有個魔力啦，就係你嚟親呢度咧，就一定買到嘢嘅。就算本身冇乜諗法都好，你入到去就會有嘢買噶啦。食飽飽又行完碧斯啦，係時候翻酒店啦。翻到酒店啦，我都落去健身室嗰度拍攝下健身室嘅情況俾大家睇下啦。佢呢度嘅健身室有2層嘅喎，設備非常之完善。一上嚟到咁我就跑翻個步先至翻上去瞓啦。做完運動咧再瞓覺咧真係超好瞓噶。咁 Day 1就嚟到呢度啦。第2日一早咧我哋就嚟食自助早餐啦。咁酒店咧就包咗每人1位嘅自助早餐嘅。我想講佢呢度嘅自助早餐咧係我近年食過我覺得最正嘅自助早餐咯。有幾正睇埋落去就知啦。早餐嘅供應時間咧係6點至到11點啊，就算瞓到9點10點咧都仲有早餐食。首先個餐廳嘅空間係非常之大啦，你見到個座位都有好多啊。佢仲有張地圖俾你參考啊，從張地圖你又知有幾多嘢食啊，一共有成13個 area。基本上咧佢有齊晒唔同種類嘅早餐啦。以酒店自助早餐嚟講咧，佢規模算非常之大。單單淨係麵包呢個區域啦，佢都有成10幾20種麵包同蛋糕任君選擇。由牛角包啦到窩夫啦、scone啦、蛋糕啦，樣樣嘢都有咁滯。連搽麵包嘅醬啊都有咁多款俾你揀啊！嚟到蛋 counter 啦，你想食任何類型嘅蛋類啦，無論係炒蛋、煎蛋啊、egg benedict 啊，或者好似我咁食個全餐嘅蛋冧列啦，同佢講聲就得㗎啦。隔離嘅3個區域咧又係勁豐富啊，西瓜、菠蘿、木瓜呢啲基本嘢啦，佢連啲刁鑽嘅水果都有啊！考下大家知唔知呢樣係乜嘢嚟嘅？大家又知唔知呢個係乜嘢水果？俾3秒大家諗下，3係龍珠果啊！喺餐廳嘅正中間咧就放咗一部好大嘅餐車啊，因為佢鋼鐵嘅外形咧都好搶眼嘅。原來全場嘅鮮榨果汁啦都係嚟自呢架餐車嘅。再行過少少咧就日式區域啊，呢個區域咧就會有啲壽司啊、熟食啊同埋三文魚炒飯呢啲咯。佢個三文魚炒飯超好食，我食咗勁多。而家都行咗一半咋，終於嚟到另一邊啦。再行前少少咧就係中式點心區啊。咁呢個區咧我就覺得最一般啊，啲點心應該係預製嘅，食落啲餡咧好腍嘅。總之就唔係好食嗰啲點心啦。粉麵檔又係非常之有風味啊。麻煩要一碗啦，吸罐吸。隔離嘅沙律區咧有唔同嘅火腿啦、芝士啦、沙律啦，中意食就隨便夾啦，唔好客氣啊。
不過我真係希望我有10個位咯，唔係真係試唔晒啊！跟住咧嚟到我最愛嘅泰式區啦，咁呢個位咧有唔同嘅泰式嘢食啦，好似有泰式炒河啊、青咖喱啊，我至愛嘅牛奶豬肉串等等啦，佢每日嘅款式都會唔同㗎，同埋佢哋都炒得好有鑊氣啦，好有泰式風味啊，所以呢度係我成日添食嘅 area 之一，同埋你都會見到啲 staff 會 keep 住 refill 啊，好少會見到吉盤嘅情況。隔離就係甜品區同埋飲品區啦，呢啲鮮榨果汁咧就係頭先嘅餐車嗰度榨出嚟嘅。哇！呢度咧係個自助餐係大到有啲迷失，我由頭行到過嚟呢度咧都真係要幾分鐘。當我以為行完嘅時候咧，原來靠窗邊嗰度咧仲有嘢食啊！呢度原來仲有個 area 咧係啲西式嘅早餐，好似有火腿啊、煙肉啊、腸仔啊嗰啲啦。再行前少少啦，仲有一啲中式嘅，好似粥啊呢啲啦，有白粥啦，呢個肉丸粥嚟嘅，同埋仲有紅豆沙喎。整體嚟講啦，佢呢度嘅早餐啦種類係非常之多㗎，你根本一日啦冇可能試得晒嘅。好彩我哋連續4日咧都係住呢間酒店，加上佢有啲嘢食啦，每日都會轉啊，所以就唔會悶咯。你見我咧真係食咗好多 round 嘅，我每日朝頭早起身咧最期待就係佢哋嘅早餐咯。總之呢度嘅酒店早餐啦，就係我暫時食過最正啦，同埋最有誠意嘅。我絕對會因為佢個早餐啦，下次再 book 翻呢間酒店。其實如果唔係住套房嘅話咧，佢嘅房價真係唔算貴咯。就算嚟緊暑假都係大概1000蚊左右咧，就有雙人房喎，5星級喎，包埋呢個靚早餐喎。所以我都計劃緊啦，嚟緊暑假咧會翻去再住呢間酒店啊，真係為咗佢嘅早餐咯。當然啦，佢其他設施啦都好正啦，好似我哋食飽早餐之後唞嗰陣啦，我哋就去游水啦。呢間酒店有2個無邊際泳池㗎，分別就喺22樓同埋37樓。而家畫面呢個咧就係22樓嘅泳池。我哋嗰日咧就上咗去37樓嘅無邊際泳池嗰度曬太陽啦，同埋游水嘅。咁你見到37樓呢度咧係大好多㗎，同埋啦游水嗰陣時咧，你可以望到啦半個曼谷嘅靚景啊！所以大家真係如果嚟呢間酒店咧，就千祈唔好錯過啦，記得上嚟呢度游下水啦。因為食咗豐富早餐啊，飽到上心口啊，所以我哋嘅 lunch 咧都差唔多成1點幾2點咧先出去食啊。又係搭2個站出到嚟試飲呢度，諗住行下街先，諗住行到肚餓先食嘢。點知行到嚟試飲 Square 咧，就即刻俾呢個開心果雪糕吸引住，又忍唔住買咗過嚟試下。見到佢真係將嗰球開心果雪糕啦，出面染滿晒開心果碎啊！真係見到都非常之開心啊。不過價錢都唔平啊，圍翻成港紙50幾蚊一球啊。不過人一世買一世，點都試下啦。可能正所謂期望越大，失望越大啦。我覺得呢個開心果雪糕咧真係一般般，佢冇我想象中咁濃味啦。就算出面咧包裹住好多開心果碎啦，咁其實都唔覺得話零舍係有開心果味嘅喎。同埋佢中間嗰球應該係開心果雪糕嚟噶嘛，又係冇乜味嘅喎。除咗冇開心果味，我會 expect 佢都有啲雲呢拿味啊，有啲甜味啦。佢又係冇嘅喎，所以成件事就係食緊一個好淡嘅雪糕咯。所以唔會有下次，拜拜。咁拍攝當日咧係星期日嚟噶，四周圍都好多人啊！呢度有個活動，好多 fans 喺度喎，唔知係咪有咩大明星咧？呢度又有間 Pop Mart 啊，咁其實唔係我中意，係我 friend 中意啊，咁佢託我哋幫手買啲嘢咁樣啦。冇錯，就係幫手買辣 Boo 啦。講真，我自己就唔係好識欣賞嘅，不過各花入各眼，唔知大家又中唔中意辣 Boo 咧？喺下面留言話俾我知。行到咁上下咧，我哋覺得咧終於有啲餓啦，可以食嘢啦。咁我哋見到呢間船麵咧就大排長龍喎，通常咁多人排一定係好嘢啦。本住呢個羊群心態，同埋我哋都想食船麵，於是我哋就排咗啦。我哋攞到62號嘅籌啊，咁其實都唔係話太耐咯，因為而家聽到佢大概已經40幾號。我估個個嚟呢度食船麵都係快食咁樣啦。我預計半個鐘內應該入到喎。佢呢度咧係2層嘅設計嚟嘅，咁店員就帶我哋上樓上啦。佢呢度主要係食和牛船麵嘅，由30幾匹嘅一口船麵啦，到400幾匹嘅和牛船麵都有。唔食牛都有豬嘅選擇啊！一坐低嗌翻2杯嘢飲先啦。佢嘅菊花蜜同龍眼冰都好好飲，而且佢哋救咗一命啊！陣間就知點解啦。咁我哋咧就每人嗌咗啲嚟試下啦。咁我就嗌咗呢個中價位嘅泰國和牛船麵。你見到佢啲湯係特濃嘅，黑到好似蜜汁咁樣嘅。麵身咧有啲似蛋麵啊，而佢上面都鋪咗3、4片嘅和牛啊。和牛嘅產地咧就決定佢嘅價格。佢呢個最貴咧就係日本嘅和牛，然之後就係澳洲，跟住咧就係我呢款泰國嘅和牛啦。
泰國嘅和牛咧，的確冇我哋平時食開嗰隻日本和牛咧咁入口即溶啦，咁嫩嘅。佢油脂會少啲啦，但係纖維會多啲啊。不過牛味都幾濃嘅。不過牛味濃咧都唔及佢個湯底咁濃啊。除咗濃之外咧，仲好辣啊！你哋如果唔食得辣咧，千祈唔好嗌辣，佢隻辣係大辣。你見到我面容扭曲咧，就知我都頂唔順啦。哇！真係好辣，唔食得辣真係嗌唔好辣或者微辣。唔食得辣真係唔好嗌得，呢個普通辣都好辣。飲晒。另外我哋仲嗌咗2碗細嘅船麵試下啦，呢2碗咧就係39匹嘅一口船麵啊。你見到就算係一口船麵啦，佢哋都係用呢個特濃嘅濃湯。不過對我嚟講啦，我覺得佢哋嘅湯太濃啦，我都係中意咧去船麵一條街嗰啲船麵多啲。另外我哋仲嗌咗個打拋豬飯啊，我去泰國最中意食打拋豬飯噶啦，呢個有驚喜喎，係水準之上，佢炒得好有鑊氣啦，而且香辣肉碎嘅味道啱啱好，重點係個煎蛋真係流心同窿邊嘅，我覺得好食過佢哋嘅船麵啊。食完船麵之後，我哋而家咧就去做 massage 啊。今次呢間咧就叫做 Defender， 我都未試過，我哋試新嘢今次，因為之前次次都係 Less Relax 啊，跟住 Oasis 啊嗰啲，我哋今日咧就決定試一間新嘅 massage 啊。我哋約咗一個 BTS 嗰度咧有 shuttle 專程接我哋入去，而家趕過去先。點解就同我哋約咗呢個 BTS 站啦，隔離有個位置咧就有專車接我哋入去。見到啦，仲唔係呢架大大隻字寫住 Defender， 其實都唔係好遠咋，大概5分鐘左右咧，我哋就去到啦。佢位於啦內巷嘅一啲大宅入面啊，所以都比較有私隱度啦，而且預約制唔會話太多人。室內嘅裝修啦都係好靚啦、優雅啦同埋舒服嘅。坐低啦就有凍毛巾啦同埋凍茶俾你 settle 下先。呢杯唔知咩茶嚟嘅，但係好好飲。咁我哋都揀咗90分鐘嘅精油按摩啊，價錢大概港紙600蚊。一開始我哋會填份問卷啦，咁 staff 會同我哋 confirm 下我哋想重點按摩嘅位置啦同埋力度。另外咧就會俾我哋揀精油。揀好咗自己想要嘅精油之後咧，就可以入房啦。房間入邊都幾靚幾舒服嘅，係走日式嘅風格，會有電袍啦同埋一次性嘅底褲等你換咗佢。呢度仲有個浴缸啦同埋淋浴嘅空間，雖然唔係好明點解有浴缸啊，應該冇乜時間可以浸浴嘅喎。換好咗袍之後咧，技師就會幫我哋洗腳啦，跟住就可以按噶啦。哇，我幾中意佢呢個唔係一個窿咁樣，我塞個頭落去咯。佢呢個咧係有個箍筍掣咁樣啦，叫我壓個頭先枕落去。冇咁容易嘔啊！我覺得我以前塞個頭落去咧好易嘔。佢熄燈啦，我而家開始。OK， 唔講咁多，做啦。整體嚟講，我都覺得按得幾舒服嘅，按摩嘅力度同推油都到位啊！我好快就瞓着咗咯。哇，讀完啦，根本鐘好快過，都算舒服嘅，我覺得係啊。咁啊，而家我瞓醒咗一覺咁樣啦，有精神翻好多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今晚就會去夜市。按完出到嚟有香蕉菠蘿食啊！唔知係咪按完摩咧零舍肚餓啊？問翻同行嘅友人啦，佢哋都覺得唔錯啦。咁啊，整體嚟講可能中上啦。不過按摩啊真係好睇個師傅嘅手勢嘅。有時就算去翻同一間啦，換咗第二個技師咧，可能都會覺得冇咁舒服嘅。我哋又 call 個 Grab 啦，就出去朱拉隆功大學夜市啊。諗住今晚嘅晚餐嗰度搞掂噶啦，咁多嘢食，見到咩就食咩啦。終於嚟到呢個朱拉隆功大學夜市啦，呢個咧就係佢個地標啦，牛奶小子啊！陣間我都要過嚟呢度買下佢啲牛奶飲下先。開始入黑啦，朱拉隆功大學夜市咧真係越夜越多人㗎，而且呢度嘅食肆真係好多，眼花繚亂啊！你真係可以慢慢行，慢慢揀，睇下自己想食啲乜嘢。我哋行行下一見到有間米芝蓮推介嘅海鮮粥喎，同埋我見到佢都有好多海鮮啦，同埋喺出邊咧就會即叫即煮啦，好似幾新鮮咁。咁我哋就決定入去試下啦。點知入到去先知服咗。首先佢入邊係完全冇冷氣嘅，我哋仲要食粥，弊啦。本住食好嘢係要啲代價嘅心，唔緊要，我哋可以忍。咁我哋就嗌咗一碗綜合石斑海鮮粥啦。點知嚟到佢個樣係咁嘅喎，明明 menu 上面係咁樣嘅喎。同文嚴重不符啦，佢同我認識嘅粥有好大出入，佢似係湯飯多啲喎。我覺得嚴重圖文不符啊，因為咧見到 menu 上面咧係滿好多啊，咁你出到嚟見到佢得一半啦，同埋咧望上去以為係湯嚟，其實佢都係粥嚟嘅，不過啲米咧就喺下面有啲似嗰啲咧潮州嗰啲打冷嗰啲粥，就唔係我嘅概念，我哋啲廣東粥咁樣咯。不過我試下睇下個味道如何先。
係鮮甜嘅，但係我估佢都有落少少味精咯。同埋個粥真係將啲米、將啲飯放落去啲湯嗰度滾兩滾，咁就當係粥。但係啲海鮮係新鮮嘅，我覺得都 OK 嘅，都係鮮甜。不過就同我想象中嘅太有出入。佢呢度最大問題係冇冷氣，好熱，夏天嚟呢度真係唔得了。另外我哋仲嗌咗個好似海鮮煎餅咁樣嘅，呢個反而幾好食喎。不過啲粥又真係唔係好啱口味啊，所以我哋決定轉場。行過少少咧，我哋見到隔離有間啦，好似沙爹串燒嘅小店啊。原來佢係賣豬肉串燒嘅，重點係佢有冷氣啊！我哋即刻衝入去咯。上網睇翻，原來佢叫做宋先生豬肉串啊，都係一間老字號嚟嘅喎。同埋價錢都好抵食啊！110匹就有10串嘅沙爹豬肉串啦，麵包都係10匹啦，粉麵都係60-70匹咧，就有一碗咯。我哋又係隨便嗌啲先。頭先真係熱到爭啲中暑啊！飲翻支菊花茶消下暑先。上菜都好快啊，好嘢有嘢食。佢啲豬肉串啦，燒到好似雞肉串咁樣嘅，都好嫩滑嘅。重點係呢一兜靈魂沙爹醬啊，一定要點嚟食。佢嘅沙爹係偏甜嘅東南亞風味啊！而且泰國啲豬肉咧真係冇乜豬騷味嘅喎，好味。呢個烤麵包咧真係唔好睇佢平平無奇啊！一點埋個靈魂沙爹醬，即刻升價10倍。呢兜乾撈麵咧又係驚豔到我啊！加少少台上面嘅調味啦，好似糖啊、辣椒粉啊、辣椒醋啊，同埋魚露呢啲咧一齊撈埋佢，好味到黐線啊！呢兜嘢10幾蚊港紙啫喎，但係口感啦、味道啦都非常之豐富啊，好味到我哋要 encore 啊！我而家睇翻咧，都好想再食啊！係咪佢先應該攞米芝蓮啊？同埋呢餐埋單先200幾筆咋，賣翻港紙都係60幾蚊，係真正嘅平價美食啊！平得嚟又好食，仲要有冷氣。我已經 book 乜咗呢一間啦，下次我一定會再翻嚟幫襯佢。跟住我哋就嚟到呢個朱拉隆功大學嘅地標牛奶小子呢度咧買牛奶啊！大家見唔見到啲人啊？真係好墟冚嘅，係插針都插唔入嗰隻啊，超誇張！網上就話咧，如果要堂食嘅話，起碼要排2個鐘。不過如果外賣嘅話咧，就唔使等喎。咁我即刻轉態買外賣啦。佢隔離有個雪櫃啦，擺晒啲牛奶喺度噶啦，有唔同嘅味道隨便揀。呢度最出名咧，除咗牛奶之外咧，就係呢隻麵包串點醬嚟食啊。不過我哋啱啱食飽啦，而且我對佢嘅牛奶比較有興趣啊，所以我都係外賣佢嘅牛奶就算啦。呢度咧，如果要排堂食咧，起碼要排都唔知幾耐啊。我諗冇1-2個鐘就唔甩啦，因為加上今日星期日啦，咁所以咧我就買咗外賣，我都想試下佢啲牛奶究竟有冇傳說中咁好飲。我買晒5隻口味，外賣可以即時俾錢拎走，唔使喺度等啊嘛。雖然話外賣唔使等啊，但係排隊俾錢都要等，都好多人買外賣噶嘛。不過最後都買到牛奶小子嘅牛奶啦，好期待啊！至於啲牛奶嘅味道係點樣呢？邊款口味我最中意呢？我留待下一集咧先同大家公佈。今集嘅曼谷生日之旅咧，上集嚟到呢一度先啦。希望你中意我今次嘅影片啦。如果想我下集咧嗱聲剪好嘅話咧，記得俾個 like 我，同埋幫我分享開去啊，俾多啲鼓勵我，咁我就快啲剪埋下集俾大家啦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